你個款好齊全，有咩幫到你？投胎咯，叫咩名啊？綠茶茶。綠茶茶。哦，陸女士32歲冇嘅，生前未婚未孕，憑住超一流嘅演技，居然斬獲到2車1房，扮無辜挑撥離間，詐傻扮懵，擅長呃人，都係你嘅代表錯，冇錯啊嘛。人哋冇啦，我都唔知點解，你都唔明噶啦，好多人中意自己，我都好煩噶。喺度都寫晒啦，你都有扮無辜，92年嘅啦 fit 都唔夠你純，不如你投去做海草啦，如果唔係都對唔住你嘅 level。你係咪怪錯人哋啦？你都冇做過咁多衰嘢。唉，你係鴨嘴獸嚟嘅，個嘴咁硬嘅，睇下你嘅德行記錄，你為咗你嘅利益，你計算你個好閨蜜達唔到目的，你喺背後嗰度抹黑佢。返學嘅時候喺同學之間度製造矛盾，來回講人壞話，全班得你一個好人，好未啊？到返工啦，你又扮楚楚可憐，弱不禁風，對有老婆嘅老豆都可以撒嬌賣笑，得逞咗之後，你開始以退為進，話唔係你嘅錯，你唔應該中意佢。唉，你啲咁嘅人都可以扮無辜博取領導同情，人哋啊成家俾你拆散晒啦，都係你害㗎，你個貼精。唉，你快啲走，死開，落18層地獄啦！係我唔啱啦，求大人你可唔可以俾多次機會我投胎轉世啫？我睇下先，既然如果你知錯咧，我喺度俾個投胎機會你。但係咧，你要還原你嘅因果嗰步先至可以重新投胎。我呢邊幫你開通咗呢個酸臭屎坑套餐啊！咩意思啊？咁人哋而家到底可以投成啲乜嘢喎？哼，咩意思？直接做屎坑蟲咯，唔做屎坑蟲啊，俾啲屎味你都化唔到你嗰啲氯氣味。享受完呢個屎坑套餐之後呢，我打算俾你去印度度做老鼠，嗰度好多人中意食老鼠㗎，好多種死法，滲透咗當地人嘅飲食愛好。祝你死得愉快，拜拜。